Hello，介紹呢一間店鋪，次次都有意想不到嘅產品俾大家。今集除咗 update 翻最新款嘅耳機手錶之外，仲有好多款古靈精怪嘅華強北新產品啊！大多數都好實用，連呢啲三軸穩定器我都揾得到啊！仲買咗個翻屋企用添。就咁係耳機，反過嚟就係一個喇叭，乜嘢產品都有啊！今集介紹嘅產品，無論你係大人、男、女、小朋友都啱用啊！今段片會介紹超過15樣產品啊，大家慢慢睇啦。今集介紹嘅店鋪就喺華強北站 D1 出口，一出去直行，賽格通訊市場嘅工業大廈就喺地面呢一層左手邊直入去，大約6個鋪位左右，就係我哋今日介紹嘅藍牙耳機手錶工廠店。第一樣要介紹嘅產品已經相當之古怪，就係為咗你可以自拍嘅時候更加靚嘅一個自拍器屏幕啊！千祈唔好睇小佢，殊不簡單。首先會有一個手提嘅屏幕主體，有埋個藍牙遙控器。屏幕本身有 MagSafe 嘅，所以可以黐住喺 iPhone 後邊，就算冇呢都可以加呢個環。用嘅方法好簡單啊，掃佢個 QR code 就可以連接呢一個屏幕嘅 WiFi。跟住你就可以熒幕輸出出嚟噶啦。當你熒幕輸出咗之後，就同你投屏去個電視機一模一樣。呢一個手提嘅自拍器屏幕就會完完全全將你手機嘅畫面投射上去。但係有個重點嘅，就係因為你將所有嘅嘢投屏咗落呢個屏幕之後呢，佢嘅聲音亦都會冇咗嘅。因為佢最主要嘅賣點係俾你用磁吸嘅方式擺喺你部電話後邊。咁大家以後自拍嘅時候就可以透過呢個遙控器用藍牙撳掣做快門，但係後邊就有一個咁靚嘅屏幕俾你對好個位。呢一個自拍器嘅屏幕係咪超級古怪呢？但係又真係幾實用噶喎。正因為佢投屏嘅關係，所以你手機做嘅所有嘢，呢個屏幕仔同樣都可以做得到嘅。咁大家就可以諗咗一啲唔同嘅功能用到啦。例如可能小朋友你俾部電話佢玩，你就可以監察下佢究竟喺度睇緊啲乜嘢，又或者我咁 show 隻 game 出嚟都好啦，都可以同啲 friend 一齊分享嘅。不過我自己覺得最實用呢，就方便一啲影相嘅朋友仔啊，你直情可以 set 好部電話想影相嘅位置，透過呢一個無線嘅屏幕同埋呢一個藍牙嘅遙控啊，咁你 set 好晒機位之後，例如你影雀仔又好，乜都好啦，咁你就可以透過無線嘅時候，可以即時進行，見到你部電話影緊啲乜嘢畫面，就進行一個拍攝嘅。雖然 MagSafe 就淨係 iPhone 先有，不過其實 Android 機呢同樣都可以投屏上去嘅。大家記唔記得一開始有個鐵嘅環啊？所以 Android 機其實同樣都可以做得到。而個手提屏幕上面呢，仲有幾個按鈕嘅，可以將你投影嘅畫面呢上下調轉又得，左右調轉亦都可以。咁就睇大家需要係用咩功能啦，亦都可以校光暗嘅。咁我自己對呢一個 mon 呢，亦都相當之有興趣，因為價錢唔係好貴，260蚊啫，絕對係華強北近期啲新產品之一啊！再落嚟呢個產品，好多朋友仔問我終於揾到啦，有個三軸嘅雲台，價錢一樣咁抵玩啊！佢入邊呢本身就有個內置嘅雲台裝置，仲有隻腳架仔添嘅。而雲台究竟係乜嘢呢？就係俾你連接你嘅手機，將你個裝置放咗上去之後，佢就可以透過佢入邊個平衡器，無論你點樣去喐佢都好啦，都可以將你拍攝嘅影像呢更加穩定。只要你夾好部電話，一開機，佢就會自己進入佢個拍攝 mode 噶啦，即刻有雲台嘅功能。大家可以手提揸住一路拍片又得，或者你可以加呢個腳架仔，好似我咁直接擺喺台面都得。而呢一款三軸雲台最厲害，仲有個專用嘅拍攝 app， 你大家可以透過呢個雲台 zoom 前 zoom 後，或者將個畫面上下左右去喐都可以。甚至乎你見到我而家個畫面啦，我亂咁喐都好啦，其實佢個穩定情況呢，都比你手提揸呢高好多好多倍嘅。而佢最犀利有一啲模式呢，就好似我而家咁啦，係定咗隻熊仔就係佢個主要 focus 嘅目標啊。所以我隻手點樣喐都好啦，大家你見到個屏幕佢都係跟住隻熊仔嘅，無論我隻手係左右喐、上下喐，再用轉嘅方式都好啦，隻熊仔都冇離開過畫面，
同埋個畫面亦都相對穩定嘅。呢一啲就係雲台嘅作用。而為咗唔同人拍攝嘅方法，有啲人中意打直去拍片，有啲人中意打橫拍片噶嘛，佢會分別咗有4個 mode 嘅，咁大家玩下就知道噶啦。總之你唔同嘅模式都有一個 mode 啱你啊！咦，眼前呢個助聽器同之前有咩分別先？之前嗰隻係新一個版本，對，新一個版本。佢嘅功能係多咗，可以更大聲同細聲。哦，就咁耳機掃上掃落就係大細聲啦。對，佢助聽嘅功能可以大聲同細聲。哦，仲有佢嘅回音比較之前細咗好多，根本就冇咗。哦，即係仲冇咁多回音添。對，冇咁多回音。同埋一戴就即刻有助聽功能㗎啦。對，一戴就話有啲人一戴就覺得好大聲。而家呢隻可以調大聲同細聲。OK， 咁但係同樣都可以做到藍牙功能，可以聽歌嘅。可以，哦，可以做到藍牙功能，仲可以登個助聽器。係，除咗呢隻耳機，隔離仲有一隻係掛耳式嘅喎，都係助聽㗎。係，呢個係新款嘅掛耳式嘅，好似做運動嗰啲都得添。對，哦，掛耳式嘅助聽功能，即係用法兩者其實差唔多嘅。係，但係呢隻有啲老人家驚跌咗，呢隻就唔會。哦，又係喎，好喎，OK。佢都係有2個模式，係藍牙模式同助聽模式，係仲可以大聲同細聲。哦，都係一樣可以較大細聲添。以前介紹過助聽器㗎啦，呢兩款呢係升級版嚟嘅，個音效會更加純正、更加乾燥，仲要係一戴落耳仔就要有助聽嘅功能。大家記住，呢一個係助聽器嚟嘅，所以你普通人戴喺耳仔上面，你會覺得佢好擴音、好嘈嘅。但係對於一啲聽力比較弱嘅朋友仔嘅話，呢一個呢就真係非常大幫助啦。200幾蚊絕對值得考慮啊！咁多位巴打成日過嚟華強北嘅話，都要買翻啲嘢氹下屋企個女士嘅，又有新嘢介紹俾大家啦。一睇就知佢個 packing 係仿製 D 字品牌嘅一個新產品啦。但係呢個新產品又真係幾型嘅喎，你唔好睇佢好似個夾發器咁樣，其實佢同時前面係可以出風嘅，即係你就咁當佢係一個風筒呢，亦都可以係一個2合一嘅頭髮造型器嚟嘅，男又用得，女又用得啦，入邊仲要有個 screen 添㗎，都真係幾高科技。最新模仿 D 品牌嘅呢一個吹風機係點樣用㗎？好似有2個功能㗎喎。係啊，呢個可以鎖住嘅，可以開咗俾你大家去開咯。開咗先，先等3，係有屏幕啊，先等3分鐘，開機清洗一下，然後就可以調你自己有嘅溫度。係夾住都可以啊，你可以夾住。喺夾嘅同時，又可以將啲頭髮吹直，就達到更好嘅效果喎。係啊，冇錯啊。OK 喎。但係普通就咁當嘅風筒用得唔得咧？可以啊，好大啊。就咁當風筒用。係冇錯。呢邊啦，佢自己揀，有咩風速都可以自己揀啊。唔同嘅風速。係冇錯，係有呢個。仲有凍風添。係。凍風、熱風、風速，即係冇錯，當佢完全係一個風筒都得嘅喎。冇錯啊！但係同時間又係一個夾頭髮嘅裝置。係。眼前呢一類高瓦數嘅家用充電器喺華強北近期又係非常之出名，價錢又真係唔算貴啊，180蚊到220蚊，仲要有唔同國家嘅頭可以俾你配得到。最重要，佢哋整體係非常實用噶，就算你屋企用嘅係 notebook，都一樣可以充得到嘅。一般都會有4至6個頭嘅 Type C 頭同埋舊式嘅 USB 頭，而當中入邊個瓦數有分別，係因為佢每一個插頭都會有分唔同嘅瓦數嘅。例如好似呢個440咁，你係用晒佢所有插頭先至440瓦嘅。當你買到600瓦嘅話，最快速個插頭可以去到84W啊，真係極速充電。或者有呢啲叫做 QC 啊、
PD 啊，全部都係快充嚟嘅。所以大家屋企如果有唔同，好似我咁樣，又有電話啊、tablet 啊、有 Steam Deck 啊，使咁鬼多嘢嘅話呢，其實買一嚿呢啲呢就可以滿足晒，慳位好多啊！而新你呢邊仲有啲旅行插頭買㗎，都係85蚊嘅啫。大家都知啦，喺香港買嘅旅行插頭，因為法例嘅規定係用唔到3腳頭㗎。即係你喺香港買嘅旅行插頭，喺香港係完全用唔到，淨係外國用嘅啫。咁過嚟華強北買就唔緊要啦，全世界嘅插頭佢一樣有齊晒，當然都有 USB 頭啦。另外亦都唔少得呢一類蘋果嘅3合1充電器啊，價錢就平平地啫。但係如果你係蘋果嘅 fans，一個充電器就滿足你3個願望，無論係手機、手錶或者耳機。一個裝置就可以方便晒你一次過充晒佢哋，同埋呢一個3合1嘅充電器呢，成個外殼係金屬做㗎，閂埋之後呢就細細個嘅啫，但係因為佢係金屬外殼嘅關係，個手感都非常之聚手嘅，價錢平平地，如果仲未擁有嘅朋友仔都可以考慮一下。而佢除咗銀色之外，仲有一隻黑色添，下邊仲有啲幻彩嘅燈光啊，喺房間用都幾靚嘅。再落去要介紹嘅就係華強北嘅重頭產品啦，耳機系列揾得阿新呢一間鋪頭，你想要嘅牌子出名嘅呢度一樣都有，仲可以試聽嘅添。第一隻介紹嘅耳機相當趣怪，大家記得睇埋落去啦。呢一隻仲要係高級高配版，外形靚仔之餘，仲會有埋降噪音嘅功能，大家睇下佢有乜嘢特別先。喂，又有隻新嘅靚嘅耳機喎，呢個盒同個款都真係好靚喎，新年。係啊，呢個可以登個藍牙耳機，仲可以登個喇叭。係。可以。除咗藍牙耳機之外，仲可以當喇叭去用添。可以啊。點樣當喇叭用先？街係好睇㗎。OK， 但係就咁當耳機都係有降噪音功能嘅。有。一樣有嘅。我而家裡面係有歌嘅我。你睇，而家裏面係有歌，但係你聽唔到個聲，我擺過嚟。OK。反過嚟就係喇叭啦。反過嚟就係個喇叭。轉翻入去就變翻頭戴式嘅耳機。哇！呢隻過癮喎，呢隻。我以前見過一隻類似嘅，不過冇咁靚嘅喎。哦，反翻過嚟就冇啦，但係呢邊又有聲嘅。哦 ，OK。反過嚟你睇個聲係聽唔到嘅。係咯，呢隻過癮喎，仲有其他顏色添。幾多錢先？呢隻佢俾個本師嘅260蚊。260蚊啫，呢隻都幾抵玩喎，正喎。但係最勁係佢個喇叭。係咯，都好大聲喎。個喇叭嘅聲好靚。呢一隻升級版嘅喇叭耳機真係相當之趣怪，仲要佢3隻顏色咧，攞起上手真係幾靚嘅喎。啲耳棉啊、戴耳嗰個位啊，都係非常之做工精細啊！大家有興趣記得過嚟試一試。Hello Sunny，之前嗰隻 Studio Pro 咧介紹咗都好多人買喎，係咪又有隻新款式出咗啊？有啊，有呢隻。都係呢個牌子。係，都係呢個牌子。Studio Free 喎，呢一隻手上嘅顏色好鬼靚喎，咩色嚟㗎？呢個係黑金色啊，呢個色好靚啊！呢個係最新嘅顏色啊！有呢幾隻色。OK， 但係咩顏色都有晒嘅。呢個色係呢個色我最中意係呢個色，呢個色好睇。我見到個盒都好靚啊，仲要有晒包裝，勁靚喎，勁高質喎呢個。係啊，可以加。咁我就試過啦，非常之靚聲嘅，但係價錢上有冇咩特價先？有啊，價錢同之前驗過係呢隻啊。係啊。佢呢個係價錢係可以平啲啊，係因為嗰隻高配版嚟㗎嘛，嗰隻都冇記錯係480蚊。啊，咁我呢隻俾人係俾本師價450蚊，450蚊平少少，但係最緊要可以過嚟試咗聲先嘅係咪？可以過嚟試下要呢隻同埋仲係要呢隻。近期佢哋仲翻咗隻最新嘅黑金版嘅 Studio Free 嘅 Wireless。總之呢一個牌子嘅系列咧，全部都係高質素版本嚟嘅。唔好睇佢個主機啊，淨係睇佢個盒同埋個機套啊，已經相當之有誠意啦。真係買嚟送俾人啊，都真係分唔清啊！大家記得有興趣嘅話，過嚟試一試呢啲耳機啊。除咗個包裝跟埋個套，
另外個耳機個質素都非常之好，就咁睇佢真係同真嘅冇乜分別。除咗聲效似之外啊，佢連自己一開機呢一個彈窗全部都跟到足啊！華強北啲科技就係咁堅啊！耳機方面 ，Sony 都有新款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有呢隻啊。眼前呢一隻咩嚟嘅先？呢隻係新款，俾大家睇下。咦，個樣係好似之前嗰隻 XM4 喎。睇係。個手感都好正喎，特別係佢個棉係正喎，呢個好舒服喎。個聲都好靚喎。OK， 即係都係有降噪音功能嘅。有降噪音功能㗎，呢度有寫 ANC 100ANC 有降噪㗎，呢度有寫。ANC 都係有降噪功能，仲可以連續去到30個鐘添。係。喂，啲盒嘅質素都幾高喎。呢個黑色，我手上呢個係白色，兩個顏色。OK， 呢一個咩價錢先？呢一個幾靚喎，真係新款。呢一個180，180蚊啫，180蚊。呢隻就係近期翻嘅最新款啊！嗱，雖然佢個盒就寫住1000XM5，但係佢個樣呢其實係1000XM4嚟嘅。正就係因為咁，亦都係華強北嘅特色嚟嘅。不過講緊呢一個配置，佢有埋降噪音功能，同樣有埋呢個耳機袋噶。價錢都係180蚊，講真又係冇乜挑剔噶。你買個普通嘅耳機有降噪音，有呢個外形，已經係冇得輸噶啦。再落去介紹嘅呢一個仲正啊，係 AirPod Max 啊，佢仲要係有最新版本嘅顏色添啊。所以話華強北嘅耳機，只有你想不到，沒有他做不到的。淨係呢一隻紫色嘅 AirPod Pro 咧，淨係個盒已經俾滿分佢啦。90% 似啦，仲要個真正嘅顏色咧，開完出嚟仲靚添啊！咦，水果牌呢一隻頭戴式耳機，紫色呢款新嘢嚟嘅喎。呢隻係新款，係 Type C 充電好㗎。係。紫色好靚啊！呢個顏色。係咯，可唔可以開嚟望下？可以。睇到個盒已經覺得好靚啦，呢隻色。好靚哦，紫色哦！有冇人同我一樣好中意紫色啊？係咯，真係好靚喎，手感都好重手㗎喎。都係一樣有晒彈窗，有降噪功能咯。有，全部有。呢個可以，如果爭，仲可以拆出嚟。拆出嚟試的，可以拿出嚟試。洗嘅。對，可以洗。非常之，哦，真係新一代噶咯。俾大家睇下。掂喎，靚喎，OK 喎。好，喂，咩價錢先？呢個一套啊，加埋呢個包裝係450蚊。450蚊。有啲人唔使包裝，可以揀個包裝揀20蚊。OK， 唔使包裝就430添嘅。對，揀20蚊，我仲有送條充電線都有送噶。OK， 佢本身就有埋跟埋充電線添啦，可以。對。好。如果你唔使包裝，我都有送線噶。OK， 總之一 set 買咗就用得啦。係。好。Sunny係咪有啲新款嘅大陸品牌耳機都好抵用咧？有兩隻。睇過嚟都係夾耳式啊！係夾耳式有咩好咧？我而家見到好多人用喎。夾耳式就係話你戴一日佢都唔會耳骨都唔會痛噶。哦，係喎係喎。你睇行街或者係跑步，佢都唔會跌噶。OK， 做運動為主嘅喎都可以。對，做運動好舒服噶呢隻。OK， 咁眼前見到有兩隻都差唔多呢啲夾耳嘅喎，有咩分別咧？呢隻係可以一拖二，可以連住兩部手機。哦。呢隻係一拖一。下邊有一拖一啦。對，一拖一。但係個音效都差唔多嘅。音效都差唔多啊！你睇。佢唔可以黐住，唔會跌㗎。OK OK。仲有一隻我見到200個鐘頭嘅呢隻掛耳式耳機喎。呢個係掛耳式嘅，掛個播嗰個。呢個可以插來送卡㗎。仲可以插記憶卡添。可以插記憶卡，插呢種記憶卡係話呢邊可以送㗎。哦，送埋記憶卡俾大家觀眾添啊！自己過嚟同我講要幾 G 都可以送。OK， 價錢係咩價錢先？價錢呢隻一拖二係260蚊。哦，都係260啫。一拖一係150蚊。哇，150蚊添。對，呢個可以黐住㗎，真係好靚啊！對，都係新個顏色，自己過嚟揀。好，咁如果呢一隻插記憶卡嘅掛耳式咧？插記憶卡嘅呢個掛耳式。記憶卡係送㗎，呢個俾大家放絲㗎，180蚊。哦，180蚊啫，都幾抵玩喎！呢一啲。對，可以用好多個小時啊。好嘅，唔該晒。
掛頸式呢一隻仲要送埋記憶卡，可以連續播放200個鐘，都係180蚊。而另外兩款掛耳式嘅耳機呢，其實而家喺華強北或者香港呢，其實都好興呢一啲類型嘅。個人就覺得一拖一嗰隻非常之抵啊，150蚊。耳機方面，香港人最多人揾噶啦，又係樂虎呢啲水果牌嘅款式。咁呢度就有3隻，我 update 一下啫。最左邊嗰款呢，就叫做樂虎嘅第6代，就160蚊，就唔係入耳式嘅，但係都有降噪音嘅功能。而去到中間嗰一隻呢，就叫做第7代，就係有入耳式嘅耳機啦，當然都一樣有降噪音嘅功能嘅。而最右邊嗰款呢，就叫做1571AM，都係叫第6代，最高配嘅版本就280蚊，都係入耳式嘅。大家如果試過呢一隻，而你又真係買過真正嘅 AirPods Pro 嘅話呢，你就發覺佢哋聽嘅效果真係接近到一樣咁滯，好誇張。咁當然都係一樣同樣啦，一開咗蓋呢，都一樣有彈窗呢啲功能嘅，呢啲已經係華強北嘅基本配置啊。眼前就有幾款細嘅喇叭仔喎，但係後邊呢度3個綠色口係咩嚟㗎？俾大家估下呢個係咩？打開俾大家睇。係咯，有個套，都係 speaker 嚟嘅。係啊，音響防水㗎。防水添嘅，就咁已經防水啦。即係可以擺喺水裡面，放下嗰啲歌都 OK 啊。OK， 即係直接有花灑肥到都冇問題㗎咯喎。對，佢呢個重量好重啊，質量好好啊。呢個金屬喎，頭先摸過。金屬啊，個音質都好 OK 㗎。哇！呢個都真係好聚手下喎，都係藍牙就咁連接就可以啦。對，要唔要試下擺下個歌，試下連接個歌俾大家聽下。下邊嗰一隻有咩唔同啊？兩隻有咩分別咧？下面呢隻都係防水嘅，音響細隻。哦，呢隻都係防水嘅。對，呢隻都係防水㗎，兩隻款俾大家揀。呢隻係全金屬㗎。呢隻就簡單啲，仲可以當個支架擺喺呢度。可以磁吸添。即係磁吸呢個。咩價錢先？音響同支架呢一粒50蚊一粒喎。OK， 50蚊啫。呢一粒90蚊俾大家。金屬呢一隻就90蚊。對，3個顏色過嚟揀。好嘅。仲有呢個套。包埋個套。包埋個套擺喺呢度。就可以吊住出嚟添。對，吊住出嚟聽，擺喺個包。OK， 好。就咁睇個價錢都唔太需要考慮啦，好似呢一個咁有埋磁吸，你直情帶去泳池沙灘嘅時候攞嚟播下歌呢，亦都絕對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頭先嗰款50蚊，呢款金屬外形呢都係90蚊啫。當日連接咗去播首 APT 呢，其實都幾響幾正嘅，可惜版權關係我播唔得耐啊。佢呢度而家買仲要送多個盒仔俾你掛住添，有興趣都可以過嚟試一試啊。頭先介紹過女士最喜愛嘅風筒，而家到男士成日用嘅鬚刨啦。呢度都有好幾款嘅，咁我就抽咗2款出嚟。老實講，又係好平噶，100幾蚊嘅咋。佢仲要個開關呢，係一個感應式開關嚟嘅。而另外佢上面佢剃鬚嗰個位置呢，係用一個磁吸嘅形式去吸實嘅。所以其實對比起我哋而家香港買嗰啲飛利浦嗰啲款呢，有時真係仲方便添嘅，亦都非常之安全，小朋友掂到咧都唔會有問題啊！左邊嗰個款仲要跟多個鼻毛剪嘅機器添，但係個鼻毛剪咧就唔係電動啦，就會變咗係手動形式嘅。基本上用過鼻毛剪嘅朋友仔都知噶啦，其實撳2下佢就差唔多剪好晒咁滯噶啦。而右手邊黑色呢一個款咧又係幾有型嘅，同樣都係撳個掣就開關，但係佢呢個咧直情有埋安全鎖添嘅，你可以就咁擺落個袋度，咁鎖咗之後咧就唔使驚佢撳個掣就開機啦。咁呢個方便去旅行用嘅，而兩隻咧都係同樣係一啲金屬外殼嚟嘅，所以手感係非常之好嘅。男士們如果仲喺香港買緊300-400蚊嘅飛利浦，絕對值得過嚟華強北睇下呢類型嘅鬚刨啊，勁抵用啊！仲有眼前最新推出嘅呢一款磁吸充電器，5000毫安就190蚊，10000毫安咧仲要240蚊，仲行 PD 20W 或者大容量嗰隻係 PD 28W 啊，即係個充電速度咧都算係快速充電嚟嘅，仲要係無線快速充啊！而使用嘅時候咧，其實機背仲會有顯示你個
外置充仲有幾多電量嘅，更加放心使用。最重要我就幾中意佢個磁吸係相對穩陣啊，個吸力都幾好嘅，就算你點揈都好啦，佢都唔會跌嘅。仲有佢哋又翻咗部新嘅超抵玩，叫做復古收音機。除咗收音機之外，仲係藍牙喇叭，仲係一個睡眠輔助器啊，都係65蚊啫。首先，大家可以用藍牙嘅功能連接落個電話度，咁佢就可以做 speaker 噶啦。亦都係有實體按鍵嘅一部收音機嚟嘅，但係個說明書就講明，如果你想接收得好啲咧，插佢條 USB 線，求其拉向天咧，就會接收得好啲噶啦。又確實係噶喎。面對媒體時，同美國總統特朗普發生激烈爭吵，而向對方道歉。最後，只要佢入到一個叫 Sleep Mode， 你只要撳下邊呢個掣呢，佢仲有好多唔同嘅睡眠音樂俾你聽啊，例如一啲燒火嘅聲啦、海浪聲啦、雀仔聲啦，都係嗰一類幫助你睡眠噶。整體嚟講，65蚊真係超級抵玩啊！然後又係一個實用嘅小家電啊，雖然大家華強北應該都見過佢哋噶，但係真係非常之好賣，所以我簡單再介紹一下。首先呢個吸塵機有多類型嘅配件啊，就算吸床嘅塵蟎機亦都有，有長柄有短柄，有時吸下啲梳化罅又好 ，keyboard 入邊嘅塵又好，或者手提式帶落架車上面吸塵亦都可以。大家應該都見到啦，頭先有一個好似吹水泡嘅嘴噶，其實佢嗰個裝置只要擺喺呢個吸塵機背面呢，佢除咗有吸塵機嘅功能之外，佢仲會有個呼氣嘅功能噶，真係可以幫你個水泡泵翻脹都仲得啊！最重要佢有3節嘅吸力啊，佢個吸力都真係相當之大嘅，家用嚟講絕對足夠。而兩款嘅話呢，一款就直柄冇得接嘅，一款呢就可以接埋，價錢其實都係一樣噶，都係150蚊嘅啫，非常之抵用。仲有睇佢鋪名都知啦，智能手錶亦都係佢哋主要熱賣嘅產品之一。而華強北啲錶款真係 update 極都唔夠啊，佢哋 keep 住都有新款出嘅。右邊嗰兩款呢，就係藍牙版本，200蚊到220蚊，左邊嗰啲呢，仲要係插卡嘅獨立版啊，280到380蚊啫。價錢越高，個畫面質素就越靚，處理器越快啊！全部都係行 Android，可以獨立裝 Apps 嘅。當然睇 Facebook、YouTube 全部呢啲都冇問題啊！大家記住啦，藍牙版本真係連接你手機，你手機有嘅信息呢，就可以喺手錶入邊見得到。而插卡嘅手錶呢，就等於一部獨立嘅手提電話，同你本身自己部電話係完全冇關係嘅。但係買隻插卡版嘅手錶攞嚟返大陸做後備嘅電話，亦都係相當之唔錯。我自己就比較中意而家眼前呢一隻華為款嘅機款啊，佢仲要有雙鏡頭添㗎，就咁拉個鏡頭出嚟就可以轉前影相或者後影相㗎啦，相當之方便，仲要個畫質相當之靚啊！大家想揾隻智能手錶嘅話，絕對可以過嚟揾阿 Sunny 介紹翻俾你。今段片一次過介紹咗咁多種嘅電器產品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條片有啲長啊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